咁啊，話説咧有個人咧就為咗自己咧慶祝咧40歲生日。我嚟緊都會嘅，不過等多幾年先。咁啊特別咧邀請咗4個咧朋友喎喺屋企咧就食飯慶祝生日。咁咧有3個人咧就準時到咗，就剩翻1個人咧唔知點解咧嗌極遲遲都冇嚟到喎。咁啊其他咧準時嚟到嘅人就開始心急啦。咁啊就忍唔住講就話：依個好急啊！點解要嚟嘅都未嚟嘅咧？咁啊有一個遲到啊嘛。咁啊其中有一個人聽到之後咧就好唔高興喎，就同主人講：咦，你話咧冇嚟，應該嚟嘅冇嚟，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係唔應該嚟喎。咁咧就咁我告辭啦，再見咁樣。咁啊好肯定啊啲語氣。咁啊講完咧就氣沖沖咁樣走咗啦。咁啊一個人冇嚟，一個人又嬲走咗啊！唔知點解激走咗啊！咁咧就剩翻2個人啊嘛。跟住咧又有人咧就忽然間又好心急講咗一句喎：我真係啊，唔應該走啊走咗。咁啊又嬲又話：照你咁講咧，走嘅又係我哋嘅，唔知點解又係講緊同一樣嘢。咁啊跟住之後咧講完咧，就2個人咧走埋，即係同佢慶生嗰幾個咧走晒。咁咧就主人就好急啦。咁咧就剩翻咧最後一個朋友啦。走剩。咁我交情就耐啲，就勸呢個人咧就話：咦，啲朋友咧都俾你激走晒啊！你講嘢咧小心啲啊，留意下。咁啊咧呢個人都好無奈啦。佢哋全部誤會咗我啦，剩低個人。其實咧我就唔係話佢哋嘅，但係咧最後呢個朋友都聽咗咧，就忍唔住就話：咩話？你唔係話佢哋，咁即係話我啦。又唔知點解又嬲走咗，我覺得莫名其妙咩咁巴閉。咁啊個故事就小故事分享完啦。其實咧有個少少嘅默想俾大家。呢個人咧就因為唔善言辭啊，講嗰個人咧佢自己覺得你好似冇乜特別咁樣，但係咧聽到同佢慶祝嘅朋友咧就覺得唔好算。講啊冇心咯。係啊，咁啊得罪晒朋友。咁所以咧雖然咧就佢呢度話係笑話啦，其實入邊個意思都幾有意思。但係平日生活入邊咧，我哋會唔會都犯咗一啲咧言語上嘅表達錯誤咁樣？咁咧就造成一啲不必要嘅誤會咧，咁啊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咁最後咧，我哋用一個經文作結啦，就係：我口要説智慧的言語，我心要想通達的道理。呢個係詩篇49篇3節嘅，係啦。咁啊，其實都想同羅記分享一個小小嘅靈性信息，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要去思考嘅嚇，或者我哋諗下我哋平時生活同人相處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要去有唔同嘅智慧啊嚇，咁咧就都保守我哋咧就可以去繼續認識唔同朋友，或者點樣去維持大家嘅關係，其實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周牧師俾我哋今個月嘅牧者靈語啦。大家好啊！又到3月份嘅重拍通訊。咁而家都係新正頭啦，所以咧我同阿何生喺度就想同大家拜個年喎，祝大家身體健康，開開心心。新年快樂，心想事成啊！大家係啦，咁喺咁開心嘅時候咧，就要同大家講啲好重要嘅資訊喎。好，咁咧係乜嘢啊，何生？又到我哋新一個年度嘅續會安排喎。係啦，嗱，我哋今個年度嘅會籍咧就會喺3月31號，今年嘅3月31號就會無效㗎啦。咁所以咧請大家要續會啦。咁續咗會之後咧就可以報我哋新一個年度嘅活動啦。係啦，咁而續會咧就會分3日。咁第一日咧就係仁愛組啦，就係3月嘅23號，咁星期一嚟嘅。咁上晝9點半至到5點。咁而喜樂組咧就會喺3月24號星期二嚟嘅，就上晝9點半至到5點啦。而和平組咧就會喺3月25號星期三嚟嘅，都係9點半至到5點。而另外咧，我哋咧都會有個補辦日嘅。補辦日係咩啊？咁其實咧，我哋係好鼓勵大家係按翻自己所屬嘅組別，去翻你哋嗰日
嚟續會嘅。咁但係可能當中有啲老友記嗰日可能有啲事唔方便嚟唔到，咁點算啊？咁咧就會請你喺補辦日當日，就係3月26號啦，又或者係3月27號，咁嚟到我哋中心咧作出一個續會嘅安排。咁而留意啦，咁續會嘅時候咧，請大家要帶備會員證啦。咁啊，八達通啦，咁啊，我哋係年費係21蚊嘅，咁同埋住址證明同身份證，咁咧同時咧就會同你核對翻啲資料啦，更新翻啲資料啦，咁讓我哋咧可以有你哋最新嘅資料嘅時候咧，方便聯絡你哋嘅。好，咁啊，大家留意啦。咁如果有啲老友記覺得啊，可能真係嗰排可能唔係好舒服，或者行動不便，或者有啲特別困難咧嚟唔到續會喎，咁點算咧？嗱，其實可以委託你屋企人啦，帶翻你嘅會員證，咁嚟翻我哋中心辦領呢個手續嘅，係啦。咁如果都真係，呢幾日都係嚟唔到喎，咁點算咧？嗱，請大家留意啦，因為咧星期六日咧同埋例會當日咧，我哋嘅人手咧同埋場地所限啦，所以咧未可以喺呢幾個日子咧幫大家辦理續會啦，或者係新入會嘅申請嘅。咁所以咧未能續會嘅咧，請大家咧可以打翻個電話俾我哋，咁我哋再同你約翻個時間，咁啊做翻個續會嘅手續啦，係啦。咁啊，何生仲有冇咩想提醒大家？仲有啊，如果呢段時間啦，我哋都唔會暫時唔會做住新會員嘅，咁啊我哋都會鼓勵啦。4月份就如果真係有一啲人朋友啦想過嚟做入會嘅，我哋都鼓勵佢4月咯。係啦。咁另外喎，我哋每一年咧其實都會有通知俾大家嘅，而今年咧我哋咧就會用WhatsApp 嘅通知啦，就通知大家續會，因為咧為大家提一提，俾你哋大家記得啊邊一日續會係啦。咁我哋咧就會會 WhatsApp 大家通知大家嘅續會嘅時間啦，係一啲續會嘅安排啦。而有一啲朋友仔咧係冇 WhatsApp 嘅，咁所以咧如果冇 WhatsApp 嘅朋友仔咧，我哋就會寄信咁啊通知大家，咁啊提醒大家嚟續會。咁最後提醒大家啦，如果想喺4月份繼續參加我哋中心嘅活動咧，請記住嚟續會啦。如果唔係咧，冇有效嘅會員證咧，其實就報唔到名㗎啦。係啦。咁樣我哋都講新嘅 WhatsApp 社群嘅安排啦。咁啊我哋而家好多時都用 WhatsApp 去通訊啦。咁咧我哋都有個WhatsApp 嘅社群嘅狀況要講俾大家聽嘅。因為我哋嚟緊咧7月份其實會正式咧由廣播列表轉成呢一個社群功能啊。咁相信咧大家聽到呢個社群功能都可能未知道咩事嘅，係啦。可能有啲係啦，我哋都係新學班嚟啊，係啦。咁咧，所以咧而家我哋慢慢去加啦，唔使擔心嘅，因為加入個方法啊咁樣，我哋都而家展現晒俾大家知道嘅。方法一啦，提先好似有一個格仔嗰度啦，呢個格仔嗰度啦，嗰個我哋會見到個公告嘅，喺我哋撳咗我哋新蒲崗長者鄰舍中心嗰個圖案嗰度啦，咁樣我哋就會見到公告呢一個欄。咁啊，喺呢個公告嘅欄嗰度咧，我哋只要喺社群嗰度撳咗，喺嗰個公告嗰度撳翻加入咧，我哋就可以加入翻嘅。係啦，加入翻社群之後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咧有2個新蒲崗中心嗰個圖案嘅喎，咁係代表啲咩咧？咁第一個咧有個公告嘅字眼嗰個咧就係社群啦，咁專係用嚟咧發放一啲新嘅消息啦，一啲資訊俾大家嘅。咁而有一啲係譬如我哋想有啲查詢啊，或者係有一啲向我哋有啲回應咧，咁請大家咧就會要喺冇公告嗰個圖案嗰一欄嗰度，咁咧就係回應翻我哋就可以㗎啦。係啦，即係好似單獨平時我哋 WhatsApp 同大家一齊傾偈，單對單佢講翻俾我哋聽就得啦。咁公告主要就係我哋發放消息嘅。係啦，如果大家可能真係對公告加入嗰個方法可能有疑問啦，或者想查詢嘅，不妨都揾翻我哋職員去幫手去解答，去處理，去處理翻咯。係啦，咁陸陸續續咧，咁我哋亦都會將呢個即係邀請大家加入我哋嘅社群㗎啦。咁啊，請大家留意消息啦。好，相信大家都冇問題嘅。
好，繼續啦！我哋又有一啲事情要宣佈俾大家聽先。大家聽完之後咧，可能都會有啲不捨嘅心情㗎。係啊，一到呢啲人事資訊咧，真係好難捨難離個感覺。我都好難捨難離啊！係啦，咁啊就係阿紅姑娘啊！哇，紅姑娘嚟咗你中心真係好多年啦，大家都對紅姑娘好熟悉啊！咁咧喺13年內原來做咗。係啊。咁啊，真係都有啲説話想同大家講嘅。係啦，咁啊紅姑娘咧都因為咧畢咗業啦，咁咧都需要咧係一個新嘅工作旅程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佢都好感謝大家啦。咁啊一直對紅姑娘嘅愛錫同埋支持啦。咁咧嗱雖然好不捨，咁但係咧阿紅姑娘就話啦，佢會記得你哋啊，你哋嘅點滴咧都會喺佢嘅腦海裏邊。係啦。咁喺未來嘅日子裏邊咧，咁啊繼續祝福大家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咁啊開開心心啦，係啦。咁啊紅姑娘之後就等我講啦都，咁啊到阿聖 Sir 啦，聖 Sir 都大約4月啦，咁樣佢都都會離開中心啦，去有新嘅發展啦，有新嘅階段。咁樣佢都同各位親愛嘅老友記啦，都講一聲再見啦，同埋都佢哋覺得識到大家都係緣分，咁樣可以嚟到中心啦。其實都參與過唔同嘅活動啊，咁樣見到大家好有活力啊，同埋好可愛嘅一面啊。咁咧希望都會期望大家啦，未來日子啦都老如重白啊，同埋都祝福大家龍馬精神，身體健康，係啦。咁我哋都喺度祝福兩位，希望我哋就開開心心，同埋工作同埋新嘅旅程都愉快啦。係啊，前程感受啦，咁樣。咁啊，到活動啦喎。係啦，好，咁啊，活動嘅時候，好啦，有啲溫馨提示提大家喎。我哋報名日係幾時啊，何生？報名後就係梗係例會之後啦，咁咧就星期3之後9點鐘咁樣過嚟中心啦，或者打電話過嚟中心報名就得啦。係啦，咁而所有咧收費嘅活動咧，請喺報名日3個工作天內完成付款啊，咁先叫做成功確認報名啊！請大家留意啦。咁啊，講咗報名嘅安排之後咧，就開始又講下我哋今個月，哇，好多活動啊！係啊，今個月有17個活動，好似係咪？係啊，哇！咁啊，等何生講一講先啦。好，講第一個先，咁啊，獨居會啦，開心聚一聚，咁啊，我哋都邀請啊獨居嘅會員啦，咁樣就3月6號星期五下晝2點至3點嘅，咁樣就翻嚟中心有個聚會啦，一齊去傾下生活事啊，食下茶點嘅，咁樣希望大家有興趣就報名參加啦。咁樣另外就係2號仔活動，咁樣就係蒲藍天地3點3茶聚，都係茶聚喎。咁樣就3月10號啦，星期2。咁曾生咧今次咧邀請翻我哋男士嘅會員啦，咁樣翻嚟中心又係談天說地啊，講下一啲男人經啊，咁樣一齊去計劃下中心活動嘅。咁樣如果有興趣嘅男士，咁樣就報名參加啦，費用全免嘅。好，咁啊到3號嘅活動咯喎，咦又係飲茶喎，係咩咧？就係會員休息站啦。咁就會喺3月12號同埋3月嘅19號星期4啦，下晝2點半至到4點半啦。咁咧會員可以翻嚟啦，咁啊享用我哋嘅一啲按摩嘅儀器啦、電熱氈啦，咁咧亦都可以享受到阿石姑娘精心烹煮嘅一啲茶水啊，咁啊佢真係按翻個時節咁啊煮一啲茶點，真係好溫馨同埋好溫暖嘅，係啦，咁啊真係讚不絕口啊，個個都係啊，同埋好多人都中意嗰個按腳嗰個按摩器，係啊，都大家有未試過嘅話就試下啦，試過就翻尋味就過嚟啦嚇，係啦，咁啊嗱費用就係全免嘅，咁對象咧就係中心會員或者護老者啦，咁而到4號嘅活動喎，嗱咁啊飲完茶梗係要喐下啦，咁4號係咩咧？就係樂聚椅子舞體驗班3啊！咁咧就會喺3月嘅17號啦，同埋31號啦，星期2下晝4點至5點啊！咁啊姚生咧就會同大家用一個簡單嘅舞步配合經典嘅金曲啊，咁啊一齊跳呢個椅子舞喎，咁啊可以訓練呢個手眼協調同專注力啦。咁嗱記住啦，咁咧參加者咧係需要咧要喺4月嘅24號星期5。咁咧就要喺長者生活講座裏邊咧，要分享你哋嘅舞步，分享你哋嘅成果喎，俾人展現下你哋，哇！原來嗰個優美嘅舞姿啊！咁啊，名額係10名，費用係全免嘅。係學完梗係要展示下、實習下啦。
好，咁啊到5號仔活動啦，輕鬆行山遊。今次啦，咁何生我啊，咁咧就同大家有一個少少嘅行山。去邊啊，何生你今次？今次去長洲。係啦，咁長洲咧，今次就3月18號啦，集嘅時間就9點鐘翻嚟中心嘅。我哋因為時間好緊迫，咁咧9點3就出發啦。咁咧就去長洲啦。咁啊，今次我哋又搭車又搭船。係咯，又搭船啦。咁樣就去探討翻咧長洲一啲奇形怪石。係啦，同埋一啲石刻啦，咁感受下大自然嘅氣息，咁放鬆一下嘅。咁名額今次咧15個，費用全免嘅。咁樣有啲嘢要留意嘅喎。咁樣今次啦，交通費啊同埋膳食費都係自費嘅。另外今次行嗰度咧，我估計啦，咁大家因為有啲山路要行啦，樓梯要行啦，咁行上去都需要一啲體力嘅。係啦，咁樣都要行上行落啦，咁樣就大家睇下自己嘅能力，再過嚟報名咯。咁多唔多樓梯或者係上上落落會唔會好難行㗎？嗱，其實咧上樓梯係一開始嗰段嘅啫，咁樣就行少少路啦，其實唔辛苦嘅。如果行慣山嘅人或者係平時冇行山嘅人都可以應付到嘅，係啦。最緊要隻腳唔好痛，有痛嘅話就真係唔建議參加啦。咁啊，呢個好好嘅活動咧，都好鼓勵大家參加。不過咧，大家都要睇翻自己嘅身體狀況，然後去決定究竟報唔報名啦。係啦，咁樣希望我哋一齊玩得開心啦！有興趣就過嚟報名啦。6號仔活動蒲藝坊油畫棒畫體驗，咁3月22號啦，星期日嚟嘅。咁上晝11點至12點。今次咧，我哋亦都係有長者導師啦，咁教大家一齊去遊呢個油畫棒畫嘅。咁樣就睇下右下角呢個位置，其實佢哋呢幅畫都係自行設計嘅，係啦，創作一個自己嘅作品。咁放鬆下啦，名額10個，費用全免嘅。哇，好靚啊！幅畫真係好想參加，自由創作，多才多藝啊！我哋呢度有記。係啊，自由創作呢一樣嘢就一定係靚嘅。好，跟住咧就到7號嘅活動，齊來健腦啊之醒腦運動會啊。咁而喺3月10號星期2啦，咁姚生同埋紅姑娘咧就會同大家喺呢一個就會喺中心咪喺新蒲崗教會啊，咁就會玩呢一個新興運動，就係國王棋。咁而喺玩國王棋嘅時候咧，原來可以訓練呢個大腦啦，同埋呢個手眼協調嘅喎。嗱，咁咧因為知道咧，其實可能大家唔係好識去新蒲崗教會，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1點半喺中心集合。咁然後集合咗之後咧，我哋就一同步行過去新蒲崗教會啦。咁而我哋活動嘅時間咧就係2點至3點半嘅。咁可能有啲老友記，如果覺得都可能自己識去啦，咁可能咧可以直接喺新蒲崗教會等都得嘅。咁但係一定要同姚生講清楚，究竟你哋喺邊度集合啦。咁所以咧記住啦，個集合時間就1點半啦，而活動時間係2點嘅。咁費用咧係全免嘅，名額係20名。咁有興趣嘅會員咧可以參加。好，跟住到8號嘅活動，自由檢查站2啊。咁會喺3月嘅16號星期1啦，咁就會喺上晝9點半至到12點，或者係下晝嘅1點至3點半。咁咧，阿姚生咧就會同大家就會進行一個認知嘅篩查或者測試。咁咧有啲老友記可能覺得近來真係好似覺得自己好似冇記性啊，或者係好似一啲認知好似冇以前咁好喎。咁都想知道自己個情況咧，咁好鼓勵大家嚟參加嘅。咁咧就會大概每半個小時左右啦，咁就會阿姚生就同大家去進行一個檢測啦，係啦。咁而大概個時間大概半個小時1節嘅，咁所以咧每一節係1位老友記，咁所以咧名額係12名啦。咁而有興趣嘅老友記就可以嚟參加啦，費用係全免嘅，係啦。咁大家留意啦，如果真係大家對自己好似覺得自己個狀況好似同之前有啲唔同喎，想了解自己清楚多少少咧，咁鼓勵大家嚟報名嘅，係啦。係啦，咁樣姚生都每季都會有一啲篩查嘅服務啦。咁樣就如果真係對認知狀況有擔心嘅，或者想了解多啲嘅，都可以問下姚生攞個意見咯。好，咁9號活動啦，咁就認自醒健腦聚一聚嘅。咁第12即係最
最後一節啦，今年度。咁咧26年3月19號啦，星期四下晝2點至3點。咁今次咧姚生就同大家一齊玩一啲五感嘅訓練啦，製作一啲叫做圓點貼紙畫。咁樣就訓練翻大腦啦，同埋促進翻一個感官嘅刺激同埋個人表達嘅。咁樣名額15名啦，費用10蚊。咁樣有興趣嘅會員可以報名參加啦。咁另外就係10號仔活動，健腦運動知多啲。咁樣就3月26號啦，下晝2點至3點。咁今次喺姚生同大家一齊做一啲健腦運動啊，提升翻一啲身體同埋大腦嘅協調。名額12名，費用全免嘅。好。哇！話咁快到義工活動喎，係啦。咁啊11號嘅活動咧係新蒲點 Channel 義工組啊。咁咧真山咧就會喺3月18號星期三啦，下晝嘅3點半至到5點半啊。咁就會招募一班義工啊。我哋諗下新蒲點 Channel 嘅拍攝喎，究竟拍啲乜嘢啊？個內容係啲咩啊？一齊集體創作同埋製作啦，係啦。咁名額係4名嘅，咁啊費用係全免嘅。咁對象係咩？只要你有興趣參加我哋新蒲點 channel， 為我哋新蒲點 channel 貢獻一個點子、一分力嘅義工咧，都可以報名參加嘅。係啦，不論你中唔中意拍攝啦，或者你好多橋嘅，咁咧都想可能做幕後或者幕前嘅，都可以報名參加嘅。係啦，歡迎你哋啊！咁啊，到12號嘅活動啦，叫做五感新樂療癒啊，自我關顧與人性提升計劃啦。哇！好勁哇！啊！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原來咧就係喺3月20號星期五嚟嘅。咁香港聖公會閒社賽馬會樂齡同行計劃，咁咧就會嚟到我哋中心呢度啦。咁咧就會同大家咧就有啲活動進行咯喎。咁當中呢個活動係做啲咩嘅咧？就係透過呼吸嘅練習啦，欣賞呢個新樂嘅表演啦。咁咧同埋亦都當中咧會有啲壓力管理嘅講座啦，讓參加者學懂咧自我關懷，維持心理嘅健康啊。咁名額咧係20名，費用咧係全免嘅。係啦，嗱，大家留意喎。咩係新樂啊？阿何生，你知唔知咩叫新樂啊？哇！真係唔知喎，真係要報名或者要事先要查詢一下，應該都係一啲音樂性嘅表現係咪？係啦，咁新樂咧就係新就係即係一個中國嘅樂器嚟嘅，即係用係啦，咁啊長長咧揸住嚟吹嗰個，咁用心嚟即係演奏啊，咁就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即係比較少見嘅音樂演出啦。咁啊亦都歡迎大家嚟聽下一啲資訊性嘅講座啦，係啦，咁啊有興趣嘅就可以嚟報名啦。係，真係好好有新樂睇下。係啦。好，咁啊到護老者活動啦，咁咧就係13號活動啦 ，NC 無痛醫世代失痛管理講座嚟嘅，咁咧就3月10號星期二啦，下晝2點至3點，到時啦好好啊，有物理治療師嘅講解啦，講下一啲失痛嘅成因啦、影響啦，同埋預防方法嘅，咁樣亦都啦提升翻參加者去照顧長者同埋自己嘅知識同技巧啦，咁樣亦都會有無痛醫世代呢一個失痛管理成效嘅擴展計劃嘅內容會講俾大家聽嘅，名額30名啦，咁啊到時都係聖公會賽馬會無痛醫世代呢個計劃嘅姑娘同大家去分享嘅，費用全免，護老者優先。係啦，咁啊大家成日咧都講失痛啊，咁。哇！咁就唔好走雞啦，因為咧有物理治療師講解下究竟點樣可以預防啦，同埋係改善嘅。咁亦都無痛醫世代咧，亦都有個計劃，就係幫大家去做一個失痛管理啊。咁啊，令到呢個失痛嗰個問題咧係改善嘅。咁有興趣嘅就報名啦。係啊，呢個護老者優先啦，即係可以中心會員都可以報名嘅喎，大家可以留意下啊。好，另外就係14號活動啦，咁樣就護老聊天室啦 Zoom， 咁樣就3月12號啦，星期四下晝2點至3點，咁到時咧陳生就會喺 Zoom 個平台同大家見面喎，咁樣就會同你哋一齊去玩一啲簡單嘅叫做纏繞話，係啦，纏繞話，咁樣分享翻一啲護老者嘅資訊啦，滋潤下心靈嘅，咁名額10名啦，費用全免嘅。咁啊，護老者優先啦，都係。有興趣就報名啦。咁而15號咧就係護老舒壓方啊。咁咧今次係做啲咩咧？
今次原來就係玩和諧粉彩啊！咁今次就係叫此此如意，係啦。咁喺3月嘅15號星期日啦，咁啊上晝嘅11點至12點啦，咁啊陳姑娘啊就會同大家去用和諧粉彩啦，咁啊畫呢個此啊，咁咧寓意係咩？萬事如意係啦，事如意係啦，咁名額咧就係12名，費用係全面嘅，咁對象咧係護老者，咁啊有興趣嘅護老者咧就可以報名啦。咁而16號嘅活動係咩啊？原來咧就係一個電影欣賞喎。今次係睇咩戲咧？叫做出租家人啊！哇，好特別啊！係出租家人。係啦，咁啊時間係3月16號星期一，咁啊下晝2點半至4點半。咁咧陳生咧就會同大家一齊欣賞出租家人啊！咁啊睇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啲電影嘅分享啦，係啦。咁時間就係2點半至4點半，係啦。名額係30名，費用係全面嘅。咁有興趣嘅護老者啦，或者係會員咧，都可以報名參加嘅喎，係啦。咁最後一個活動啦，就係護老齊樂聚12啊，即係最後一次，今個年度最後一次護老齊樂聚啦。咁就會喺3月嘅27號星期五嚟嘅。咁啊，陳生就會喺2點至3點啦，就同大家一齊咧就會分享下生活嘅大小事啦，咁啊一齊傾下來年嘅活動計劃喎，咁啊諗下啊，如果大家對將來護老齊樂聚做啲乜嘢啊，有啲咩嘅諗法或者有啲咩嘅想法咧，想分享嘅話咧，好歡迎大家參加。咁啊名額係20名，費用係全面嘅，對象係護老者，係啦。咁我哋今個月精彩嘅活動咧都介紹完畢啦。係。咁啊請大家留意下我哋嘅時間大表啦，係啦。咁咧嗱，留意翻啦，有幾日咧就特別重要嘅，就係3月嘅23號係仁愛組嘅續會日，3月嘅24號就係呢個喜樂組嘅續會日，然後3月嘅25號係和平組嘅續會日。好啦，請大家咧按翻你哋嘅組別嚟翻續會啦，係啦。係啦，都係同樣啦。A3日如果唔得閒嘅老友記啦，咁我哋預留咗26、27號嘅時間，咁樣上嚟中心嗰度續會嘅，咁樣到時見啦。係啦，好咁啊，另外就提一提大家一啲重要嘅資訊啦，係啦。咁首先咧，大家留意啦，我哋例會係幾時啊？就係3月3號啦。咁但係4月嘅例會係幾時啊？何生？就係4月8號星期三啊。係啦，咁然後咧係啦，唔同嘅喎，係4月8號星期三，今次唔係星期2㗎嚇。好，咁啊問一問啦，獨居會係幾時啊？獨居會3月6號咯。咁啊，自醒健老聚一聚咧？就3月19號咯。護老齊樂聚咧？哇！3月27號啊，爭啲俾你考到啊！好啊，咁啊，大家留意翻嗰個定期做會嘅時間。係啦，咁啊，咁喺度咧，咁我哋3月份嘅紅拍通已經完成啦。咁我哋同呢度講聲，拜拜。